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一條大概1000個 gram 左右嘅老黃瓜啦。咁老黃瓜呢，佢有利水去濕、清熱解毒嘅功效啦，尤其適合春天潮濕天氣引致嘅春困啦，即係話瞓極都覺得仲係好眼瞓啦，個人好易攰咁樣嘅症狀啦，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功效㗎。另外，佢仲含有非常之豐富嘅細纖維、蛋白質同埋維他命嘅，佢可以促進腸胃中嘅宿便排出啦，同埋降低體內嘅膽固醇濃度嘅。對於膽固醇高嘅人士嚟講，亦都係非常之友好㗎。將老黃瓜去咗核同埋囊之後，切成一嚿嚿，擺落個湯煲度備用先啦。我呢度呢，仲準備咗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粟米啦，咁我都會將佢切成一嚿嚿嘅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冬菇佢嘅香菇嘌呤可以維持血管嘅健康啦，同埋冬菇嘅植物固醇呢，可以有效地阻隔膽固醇嘅吸收啦，從而呢達到降低膽固醇嘅功效嘅。咁乾嘅冬菇我會將佢浸咗1個鐘之後先至煲湯嘅，浸冬菇嘅水我都會用埋一齊嚟煲湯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噶。健脾去濕，仲可以預防流感病毒嘅扁豆啦。我呢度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，20個 gram 左右嘅赤小豆啦，佢可以改善容易疲倦啦、肥胖啦、大便不暢啦、水腫啦呢一啲嘅症狀嘅。30個 gram 左右嘅慈實啦，佢有健脾去濕、固精補腎嘅功效啦。對於由濕熱引致嘅易攰啦、冇精神呢啲症狀呢，都有非常之唔錯嘅治療作用噶。補血、健胃、益肺嘅蜜棗，我呢度用咗2粒嘅。以上介紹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我通常會將佢清洗3-4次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款湯嘅話，請你將呢條片睇到最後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，以上嘅乾品喺煲湯之前我都唔建議提前去浸佢嘅，只要將佢哋徹底洗乾淨就可以用得噶啦。生薑佢可以預防感冒、緩解頭痛，同埋佢仲有殺菌嘅功效啦。我呢度呢會切大概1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啦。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啦，所以我會加入3至到3.5 litre 左右嘅清水嘅。首先我會開着咗個大火啦，將個湯煲滾咗去先嘅，大概需時15至20分鐘左右啦。15分鐘好快就已經過咗去啦。而家呢，就已經可以聞到陣陣嘅冬菇同埋老黃瓜嘅香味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冚翻個蓋，熄翻個細火，將佢再煲多40分鐘嘅。啲湯煲緊嘅時候，我呢度準備咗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排骨啦。咁我今次呢會選擇帶有少少肥嘅排骨嘅。咁樣嘅排骨呢，煲出嚟啖湯嘅肉香味會更加濃郁啦，同埋呢煲完湯嘅排骨都會好腍滑，好好食噶。今日嘅排骨我係會飛水嘅，我會將啲排骨擺落一煲凍水度啦，跟住將啲水煲滾佢。咁樣做可以將排骨入邊嘅血水同埋雜質逼出嚟，咁樣啲排骨用嚟煲湯呢，就唔會有浮泡，同埋可以減少嘌呤咯，從而呢降低患上痛風嘅幾率啦。我會用煲入邊嘅滾水將黐住喺排骨上面嘅浮泡洗走佢啦，咁樣啲排骨呢，就唔使再用凍水清洗噶啦。呢邊個湯呢，都已經煲咗40分鐘咯，啲老黃瓜都開始腍腍地啦。不過啲豆類乾品呢，都仲未夠腍同埋出味噶。呢個時候我會加埋啲排骨落個湯度一齊煲多去50分鐘嘅。話咁快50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。哇，個湯好香，好濃郁啊！淨係聞到個香味都已經令到我食指大動啦。呢一個湯唔單止健康有益，而且呢連湯渣都好好食噶。尤其係煲完湯嘅排骨，
又腍又滑，而且肉香味仲非常濃郁添啊！不如今晚你哋都試下煲呢一個咁好味嘅湯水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嘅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